好，大家好啊！咁咧呢個 video 咧最主要咧係想介紹一下咧點樣喺我哋個 POS 嘅後台嗰度咧錄入啲新產品嘅。咁開始之前啦，我哋介紹一翻個網址啦。咁係打 manphonethai.uk/man2025login 咧，其實你已經入到噶啦。係啦，咁入到呢個版面嗰時咧，username 同 password 我哋會喺另外一度，因為保安嘅問題啦，咁我哋另外嗰時先再俾你哋嘅。咁咧，你入咗之後咧 login 翻咧，就其實已經見到我哋 CMS 嘅後台個版面啦。咁喺呢個版面裏面咧，我哋因為今日係錄產品啦，咁啊左邊嗰度咧，你只要揾翻 products 咧，就會見到呢個 menu products 啦，揀 all product，咁佢就會列晒所有而家喺CMS 裏面有嘅 product 嘅名嘅。OK，咁點樣入錄產品咧就好容易啦。咁啊 add new product 呢個掣撳一撳。之後咧就喺度打，你就可以打翻你自己嘅 product names 啦。咁中文英文都得，亦都可以中文 mix 英文都冇問題嘅。打完之後咧，就喺個 product description 嗰度咧，咁你可以咧，如果你想有相咁你就可以加 add media 啦。咁你咧就會見到你個 media library 裡面嘅相嘅。咁 media library 係一個 cloud 裡面嘅 library 噶嘛。咁如果你張相喺 local 嘅話咧，當然可以 upload 啦。咁就可以掉一張相落去 drag and drop 又得。你揀 select file 都得嘅。upload 完之後，其實就已經喺個 media library 度出現㗎啦。咁你撳你想要個 product 嘅相啦，撳 insert into product， 咁就已經成功入咗去㗎啦。咁入咗去之後咧，佢亦都會喺個 POS 嘅，即係平時我哋撳cashier 嗰個位嗰度個 mon 都會顯示翻嗰個 product 出嚟嘅。咁你拉落下邊咧，最主要咧就係有一個 product data panel。咁呢個就係最主要我哋錄入所有 product detail information 嘅一個 panel 啦。咁就介紹一啲重點嘅，因為其實我哋唔需要入晒所有嘅資料嘅。咁咧最主要係 general 呢度咧有個 regular price 啦，亦即係話我哋平時想 set 一個 item 嘅價錢係幾多，咁我就要打嘅。譬如話10蚊，咁我哋要打10蚊落去賣10蚊咁樣。咁 sale price 就最顧名思義就係話，如果當我要減價嗰時候，我要8蚊，咁減價，咁咪就打個減咗個價錢落去特價咁幾多，咁就得㗎啦。咁個 effect 係咩咧？如果我減8蚊，打8蚊落去咧，喺個 POS 嗰度咧係會 show 到有個10蚊差咗變8蚊嘅一個 number 喺度㗎。咁另外咧 cost of good 咧就係話個成本啦。咁當你想將你嘅成本擺落去嗰時咧，你就第日可以 facilitate 到喺 report 裡面出翻呢個數啦。咁就容易計數咯。咁但係就 sale price 同埋 cost of good 咧，其實都係 optional， 唔需要打住嘅。但係個 regular price 咧，你係一定要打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影響個 POS 係咪？因為你一定要有價錢先可以買到貨噶嘛。Inventory 啦 ，inventory 就係顧名思義就係嗰個倉存啦。咁我哋最主要用到邊幾樣嘢咧？就係 SKU 先啦。咁 SKU 就係個 barcode 嘅。咁呢個格咧都可以利用。如果係有呢個 barcode 嗰支 scanner 槍咧，就可以直接用 barcode scanner 槍打落去啦。scan code 啦，即係如果冇嘅話，就直接打 keyboard 打落去都得嘅。咁另外呢個 stock management 咧就係我哋嘅即係嗰個倉存管理啦。咁如果你唔 tick 嘅話咧，就咁 in stock 咧，就佢就唔會做到嗰個倉存管理，因為佢唔知道你有件呢個薯片係幾多包㗎嘛有。咁你就要 tick 一 tick 嘅話咧，其實你就已經可以打幾多錢產品啦。譬如你有10件，你咪打10件；你有100件，你打100件咁樣啦。咁當有10件咁樣。咁咧呢啲咧，你打完之後其實已經得㗎啦。咁咧落下邊咧，你見到咧呢度咧有樣嘢要講啦，就係咧個 product stock incremental lot 啦，即係話咧呢個咧，當你入咗10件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哋咧就會 lock 低翻咧呢件產品咧係幾時日子入咗10件嘅，係啦。咁下邊呢個就係減咗幾多件嘅。咁有一個 log file 咧，就係我哋 facilitate 我哋第二日咧出翻攞翻出嚟啊 report 又好乜都好。咁而家暫時咧就喺呢個 log file 睇到個 log file 啦。咁之後我 publish 嘅話咧，就已經可以咧將呢件產品咧入咗落去個 database 裏面啦。咁就已經可以咧喺呢個 list 嗰度咧見到噶啦。